Hello，大家好，咁又隔咗一個禮拜，咁我確實暫時嘅狀況都唔係好穩定，我可以講真係又來回地獄又折返人間咁今日嘅狀態比較好，想趁多啲有精神嘅時間又講多啲啦咁樣，之前提咗啦，咁譬如你開頭好似我呢個骨癌嘅，有骨癌亦都去到比嚴重，咁但係中間個演變過程咧，我覺得我想分享多啲俾大家知道嗰個轉變點解會咁快啦。咁之前提及咗佢會令到你上半身唔係好靈活啦，因為佢令到你背部係成個背部，即係背部你分上半截胸椎或者你腰椎咧，其實佢都會令到你好多黏連嘅位。鎖緊你所有成個背部嘅運作啦，咁所以即使我嗰時睇個中醫係咩咧，佢平時就咁針落去咧，其實就好難就咁就可以鬆到嗰啲位嘅，或者你去按摩都好難，因為真係太多啦。同埋咧，你要記住，佢每日都會令到佢每日嘅循環都係差，所以佢好快就會再黏連埋一齊嘅。只可以講嗰段時間咧，我去睇嗰個針灸咧，而個師傅咧係用緊嗰個撥針嘅方法啦。咁叫 so far 就好過就咁齋就咁吉支針落去咁樣。咁撥針起碼我 feel 到都係鬆到嘅。咁雖然難免嗰啲痛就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好少嘅啫。冇乜嘢，冇乜特別嘅。咁但係就可以令到嗰啲黏連嘅位就快啲鬆開咗先。但係仲有個方法嘅，即係除咗黏連嘅位鬆開咗之後咧，因為本身佢令到你上半部唔係好喐得啦。而我嗰陣時候其實行路我話已經跑唔到步啦。行路其實即係上半部因為已經比較緊啊，成個人都好掹緊。所以咧其實行路我都行得唔係好快，同埋啲手腳始終都唔係好靈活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肯喐咧，即係我嗰時咧。就有嘗試喺我有空閒嘅時間，我就繼續去行路。但係因為嗰陣時我喺加拿大嘅天氣咧都偏凍，咁佢朝頭早咧可能得幾度，咁就算係中午咧，好彩可能都有11、12度。咁確實咧，天氣嘅溫度亦都好影響你成個人嘅身體血氣循環。所以嗰陣時我就算鬆到少少嘅時候咧，如果我肯去令我嘅背部個血液循環得好啲咧，其實係會令到你嘅上半身個活動咧係會大幅咁樣增加翻。咁當然因為我嗰時因為天氣比較差，即係如果我嗰時係我記得我針完之後咧，咁我再行咗差唔多個半鐘嘅路。跟住就即係著住啲外套，著住啲衫咁樣咧，咁我先可以令到我個人 feel 到有啲開始有少少做到運動嗰種嘅感覺，即係血氣比較運行啲咧。咁確實其實之後嗰幾個鐘咧，上半身係會鬆翻好多嘅。我相信即係當然，如果 apply 喺香港咁就本身嘅溫度都偏高啲啦，即係起碼而家都有20幾度咁樣，其實都會容易啲令到你個身體亦都會血液循環好啲啦。但係變相就係有 cancer 嘅人其實真係要好好保暖嘅，唔好凍親咯。尤其是即係血氣運行咧，其實好影響。我覺得所以除咗撥針啦，或者係你血液運行亦都幫助咧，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就係當你已經 feel 到你好唔舒服，你上半部好唔靈活嘅時候咧，再加你已經 feel 到有少少呢個喺脊椎嘅某一個節位都痛嘅時候咧，就真係唔好拎重嘢，或者係搬抬嗰啲動作都唔好做啦，盡量。因為係真係會令即係首先你加重咗個脊椎負擔啦，亦都加重咗壓力，同埋都令到你好難受嘅。因為我嗰陣時要繼續返學啦，我學廚啊嘛，喺廚房咧好多啲好大嘅煲仲要學煲湯嗰樣嘢咧，真係又好難，即係做學生可能咩都話我唔做得我唔做得咁樣，同埋做學生就咩都要做㗎啦咩。你即係嗰時我一放學咧，其實都差唔多唞唔到氣咁，因為其實真係加重咗個脊椎嘅壓力咧，其實係
係好辛苦，所以我覺得首先你一定要無論啲人唔係好理解都好，咁但係我覺得希望身邊人都要明白，如果你即係如果真係咁好彩對住有骨癌而係喺脊椎度發生嘅時候，而佢亦都開始變異緊嘅時候咧，就真係唔好令佢加重負擔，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唔覺㗎，我哋以為就咁拎個水壺啊，即係煲完水想倒水，其實嗰個水壺嘅力咧，你要拎住1.5L嘅水壺再倒落去咧，其實唔係淨係你手臂力嘅，你成個手臂其實同你個胸椎係有掛鈎㗎嘛，即係當你一用力咧，其實係都壓住埋你脊椎。咁所以記住唔好拎重嘢啦，記得保暖啦，同埋可以嘅話，就算行路，其實呢個血液運行係好幫忙到，因為佢真係可以令你鬆弛到，亦都唔會即係起碼減慢咗佢令到你背部嗰個運作咯。咁當然首要條件係佢每日都會同你對抗一次，因為你一瞓醒咧。佢因為你本身血液差咗啦，所以一瞓醒咧，其實我嗰時一瞓醒咧，我成個背部咧又重新嚟過，又重新硬晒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無論點都好啦，即係呢個唔係一下子就可以解決到嘅事，咁亦都係有一啲比較要長期對抗嘅意志啦。咁所以我嗰時我每日朝早其實我係爬落床咁樣，其實我嗰時每日朝早可能用咗幾分鐘嘅時間，喐到褪到背轉到身，跟住慢慢再爬到起身咧，係全部要撳住嘢，到開始慢慢再刷牙各樣嗰啲嘢嘅時候咧，其實所有嘅動作都係好慢好慢，但係慢慢你肯喐咧，慢慢你肯做咧，你喐得翻或者再加血氣運行得好啲咧，咁其實係可以即係動作未止話完全俾佢受控晒咯。變相你可以你喐得翻咧，其實血氣運行翻咧，絕對係會令你有幫忙，唔會令佢咁快加速咗，去令你控制晒你成個身體運作啊。咁啊，我覺得其實都幾緊要，因為你嘅主導性或者你嘅意志或者你嘅身體肯喐翻，你個血氣運行翻咧，其實係都真係爭幾遠嘅。即係除咗嗰時因為天氣問題比較凍之外，咁但係我發覺其實好似我而家翻嚟香港咁，相對無論點解我後期翻到嚟香港，淨係覺得自己要坐輪嘢咧，我之後再講啊。咁但係我覺得依幾個 point 係大家都可以留意下，就算即使開頭嘅時候，其實係可以減慢咗佢嗰個令到你身體唔靈活啦。咁當然至於 case 已經入咗脊椎各樣嘢嘅破壞性嘅話，咁都係嗰句啦，我繼續努力做緊嘅。我希望我嘅經過，我嘅中間選擇咗啲咩，我都想盡量話你聽。我做咗啲咩？我相信唔會係單一件事就可以，或者單一個醫法就可以令我而家可以仲坐喺度同大家傾嘅。我都係試緊唔同嘅方法，咁但係我盡量希望係咯，大家聽下又好咩都好啦。咁今日精神好，我等陣再錄多一集先。係啦，下次見。